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聽修業社 Podcast，我係你哋嘅主持人葉神，負責同大家念經嘅。但係我念嘅經呢，就係一啲比較相當有趣幽默嘅方式去講一啲有價值嘅人生成長書本啦。咁今日係講嘅呢本書叫做逆思維啊。其實我曾經已經講過呢本書嘅。咁點解再講多次呢？就係我運用呢本書嘅核心思想，重新去思考。咁我之前講呢，就係好 focus 喺啲重點，跟住好 focus 我自己講得好唔好，所以我錄一段差唔多10零分鐘嘅視頻，我會用咗3個鐘嘅。咁我就想用一個自己比較舒服嘅方式去演繹呢本書嘅核心思想俾大家聽嘅啫，就唔係想講得好完美咁樣嘅，所以我經過我嘅重新思考啊，我決定再嚟過一次啊，去同大家再深入探討下呢本書教我哋嘅嘢啦。我自己都好中意呢本書啊，而重新思考呢個能力真係如果人係擁有呢個能力，會非常之強大啊，就係一種反思嘅能力嚟嘅。好。咁想講呢個逆思維之前呢，就講下佢嘅核心思想先啦。第一點就係第一章啊，核心內容啊，就係點樣去重新思考自己嘅單一觀點。咁佢提到啦，其實人嘅思維模式有4種嘅，分別就係好似你想象下，你同朋友爭論一件事嘅時候，譬如呢間餐廳好唔好食啊？你會唔會一開口就覺得自己一定係啱呢？定係會停一停諗下對方會唔會有唔同嘅諗法呢？逆思維話，其實我哋嘅思維可以分成4種角色啊，每個角色都會影響我哋點樣同呢個世界去互動嘅。第一種傳教士就好似宗教領袖咁，佢堅信自己嘅睇法係唯一嘅真相，佢仲想去拯救其他人，並且要求其他人跟隨自己嘅觀點啊。譬如就好似你會同你嘅朋友講，喂，點解你唔信我啊？呢間餐廳先係真正最好食嘅，你應該跟我去食，你應該相信我嘅口味啊，我嘅選擇先係啱嘅。咁就通常會唔接受質疑嘅呢種人，因為佢哋傳緊道啊嘛。咁第二種模式就係檢察官嘅模式，呢個角色咧就好似法庭上嘅律師咁啦，佢專門揾對方嘅錯處，證明自己啱嘅。比如佢又會話：你點會知啊？你究竟你揀嘅餐廳，你有冇食過啊？有冇食真啲啊？咁佢哋目標其實想贏，而唔係揾真相出嚟嘅。第三種係政治人物啊，佢哋會為咗討好觀眾而改變立場嘅。比如你見到你朋友話唔同意，咁你就會話好啦，可能你都啱少少，而你根本唔關心一開始嗰個觀點係邊間餐廳好食啊，你唔在乎自己嗰間餐廳好食定係你個朋友揀嗰間好食嘅，你只在乎我應該企喺邊個立場，我幫邊個立場講嘢嘅啫。而第4種就係科學家嘅思考模式啊，呢個角色係最開放，佢會質疑自己，會問我會唔會錯咗啊？我究竟有咩證據會證明我自己係咪錯定係啱啊？佢哋好似做緊實驗咁，隨時都為咗新嘅觀點而準備，即係好似而家葉仔咁，再嚟多次啊，再思考啊，而又會勇於去做實驗啊！即係可能我而家呢，可能都未係最好嘅模式，咁我都保持住呢個思考模式，佢先會有進步啊！咁書入邊比喻啦，你有冇試過同人爭論，覺得好似打緊仗咁？傳教士同檢察官呢，就好似拎住呢個刀劍咁想贏嘅，政治人物呢，就戴住啲假面具喺後邊喺度鼓緊掌，要你拉攏人啊喺度。咁科學家先會攞住放大鏡，自己靜靜地咁揾真相嘅。咁書裏邊嘅一個引用就係：發現真相最大嘅障礙唔係無知啊，而係以為自己已經知曉。其實好多人都以為自己知道嘅觀點係唯一嘅真相，所以呢，你會限制到自己更加吸納更加多嘅資訊嘅。所以其實我覺得人呢係唔好企喺一條知道嘅路上咯，要行喺一條無知嘅路上。你永遠都覺得自己我未知得夠，我未足夠知道晒所有嘢，你先會更加去吸納新嘅知識嘅。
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平時同人哋討論一個觀點嘅時候啊，就停一停諗一諗啦，問下自己究竟我處於一個咩嘅模式嘅？究竟係咪傳教士、檢察官定係政治人物呢？咁你究竟係比較傾向會唔會係想要成為一個科學家模式呢？咁你可以寫低，譬如你今日你實會有同人哋討論某一個觀點或者做一件事嘅項目嘅，可能你會記低你當時係點樣反應啊，你講過啲咩啊，再判斷翻你係一個點嘅角色呢？我哋思維角色背後嘅心理結構，點解我哋會咁怕改變呢啲觀點呢？其實即係點解我哋需要反思啊？但係點解我哋又唔會去夠膽去面對我哋嘅觀點？就係可能我哋認為錯咗。我嘅觀點錯係會傷害到我自尊，而我唔想我錯。其實呢個諗法係絕對係錯嘅，因為你要想自己錯，你先會有進步嘅空間。而你永遠啱嘅時候呢，你就正正就係企咗一條知道嘅路上，而冇去行到出嚟咯。點解我哋好多時明知道或者？你可能你心底上你知道啊，可能錯咗，但係唔肯去改變觀點。即係書裏邊話，傳教士啊、檢察官啊、政治人物嗰啲思維模式背後呢，其實係一種自我保護嚟嘅。咁我哋嘅觀點同身份認同聯繫得好緊啊。比如你覺得你係一個好有品味嘅人，如果有人同你講你推介嘅餐廳唔好，咁你就會覺得好似俾人攻擊緊你嘅品味咯。但係其實你可以思考下，你嘅品味係可以進步嘅，你可以吸納佢嘅觀點咯，或者你可以唔吸納佢嘅觀點嘅，但係你要思考你究竟吸納同唔吸納咯，就唔好用單一嘅思維模式。你如果成為咗一個信仰呢，你嘅觀點成為信仰呢，你幾乎你係唔會改變噶啦。即係你如果你仲係一個檢察官嘅角度，甚至政治人物嘅角度咧，你都可能仲會有機會改變到你嘅觀點。但係如果成為咗傳教士咧，基本上你就要捉實你嘅觀點成為信仰，仲要周圍同人講：喂，你信我啊？你信我啊？你相信神，相信葉神。即係我唔係叫大家相信葉神，我所講嘅任何一句說話咧，都係只不過屬於我嘅表達咯。如果你哋需要將呢啲智慧嚟深化落自己度咧，你都會應該要自己構思一個你嘅表達嘅。咁書裏邊提到一個資深嘅醫師嘅一個故事啦。有一日，嗰個醫師喺學生面前講解一個病例啦，佢好自信咁話自己嘅診斷係啱嘅，但一個學生去舉手去提出一個細微嘅錯誤，點知呢個醫生話就冇嬲啦，咁佢反而微笑咁話：啊，今日又學到新嘢，多謝你啊！咁啊，呢個醫生就展現咗科學家嘅心態，唔怕俾人質疑嘅。因為佢嘅自信呢，唔係建立於佢嘅觀點啱咗，而係建立於我可以成長咯。而好多人嘅自信可能會係覺得俾人否定咗觀點，所以佢就冇咗自信咯。其實自信心唔係來源於唔係對於別人嘅否定嘅。其實你唔使捍衛一個觀點先可以活得更加真實嘅。其實咁呢句說話就提醒我哋，真正嘅自由其實唔需要證明自己啱嘅，而係容許自己隨時改變。我哋嘅觀點好多時都來自於家庭啊、教育啊，甚至社會，即係一個好大嘅結構嚟嘅，唔係我哋自己去形成嘅。但係你可以有能力形成翻一個比較正確嘅觀念咯，就係你吸收多啲知識啊，聽多啲修業寫 podcast 啊，主持人講下經，咁你就吸納得多啲知識，你就可以唔使俾咁多社會外界嘅錯誤認同、錯誤嘅思維去影響到你咯。比如你細細個可能俾父母去教呢樣嘢啊，你唔可以錯啊，所以呢，一被質疑呢，就覺得自己好似輸咗一場比賽咁啊。呢一種輸贏嘅思維呢，會令我哋陷入傳教士或者檢察官模式嘅。科學家模式咧，就會需要心理嘅安全，即係你覺得就算我錯都唔會被否定。但喺現實世界中咧，好多社會會懲罰錯誤呢樣嘢咯，即係我哋嘅學校啊，我哋嘅社會啊，老闆啊，我哋會俾人罰嘅，所以我哋係好難培養呢個就算錯咗我都唔驚呢個心態咯。但係
係可以培養嘅。有啲學習嘅任務就可以推介下啦，可能就係一啲信念嘅日記啦。其實寫日記都好有用嘅，將你自己想嘅嘢，你自己反思嘅嘢，或者你覺得自己好嘅嘢寫低。寫日記就如同係你用一個觀眾嘅角度去望翻自己嘅，即係旁觀者清呢一句其實係真嘅，但係通常望翻自己身上咧就唔係咁清嘅原因就係你唔肯用一個觀眾嘅角度嚟望自己。咁都可以假設一啲場景啊，你可以假設如果我同朋友去講呢個觀點，你用啲咩嘅回應方式啦，都係你自己檢視翻自己嘅一個觀點啦。咁科學家模式嘅3個關鍵能力係點樣練成嘅呢？要做科學家呢，其實唔係天生就識嘅，冇人天生識反思嘅能力嘅。你一定要係自己去試啦，去學啦，去認知到呢樣嘢啦，知道自己有可能係錯嘅。比如係好似一隻杯唔係裝滿咗水，而係留翻啲空嘅位置，吸納啲新嘅知識啦。第2個關鍵能力就好似細路仔咁啊，你要充滿好奇心，一見到啲新嘢就會問點解嘅。比如你見到一個同你唔一樣嘅意見呢，你其實會好好奇，點解佢同我唔一樣嘅？究竟佢個腦裝乜嘅？即係你會諗下，你會問下點解人哋係咁諗嘅。跟住第3個關鍵能力就係證據嘅導向，即係唔係觀點，唔係靠感覺，而係都係需要靠事實嘅。比如你覺得呢間餐廳好差啦，如果有10個朋友同你講話好食嘅，咁你會唔會重新思考下你個觀點係差係唔啱嘅咧？書入邊仲比喻啊，科學家模式好似種花，你要鬆開泥土啦，俾啲水啦，跟住俾啲陽光啦。如果你淨係守住舊有嘅土壤呢，咁點樣開到啲新嘅花出嚟呢？但係通常個人上嘅單一觀點呢，你可以去思考下，我有冇某一樣觀點已經形成咗信仰咯。其實如果當你打破咗你形成到信仰嘅觀點呢，你其實你可能就已經成功咗噶啦，即係一瞬間嘅啫。有時成功達成到書本上教你嘅內容係可以係一瞬間，你打破咗你嗰個揸住咗信仰嘅觀點，否定咗啦，你覺得佢係錯噶啦，你解開咗啦，之後你會發覺我應用到我書本上學翻嚟嘅內容，而之後我得着啦，下次呢，你就會逐一去擊破你啲舊有嘅信仰，甚至係啲嗰3種唔應該去，又唔係講唔應該嘅，其實都不能避免，你會形成檢察官模式啊，甚至係政治家模式嘅，係好難避免嘅。不過你會知道自己係咪處於呢個模式咯。其實你可以將自己一啲舊有嘅信仰觀點攞出嚟個台面分析下。書入邊仲提到，其實現代嘅社會好多時係推崇緊輸贏嘅思維嘅，好似喺網上嘅爭論啊、職場嘅競爭啊，甚至家庭嘅對話，我哋好似永遠都要證明自己啱咁啦。其實呢種環境呢，就會推向我哋成為傳教士或者檢察官嘅，咁你都需要好多勇氣同埋好多知識啊。即係其實而家都網上吸收知識都好多啦，咁大家我諗都聽過呢個二元對立嘅思維係唔啱，亦都唔應該存在嘅，即係啲輸贏嘅思維啊、對錯嘅思維係唔應該存在嘅。即係你乍聽，即係你咁樣聽落去係啱嘅，但係點樣可以做到呢？因為我哋呢個世界就係充滿二元對立嘅世界，一種論輸贏，我哋先會有競爭，先會有成長嘅世界。但係我哋係咪我哋成長其實唔需要二元嘅對立呢？但係二元嘅對立係應該點樣做到呢？即係你當你思考呢個概念，思考呢個科學家模式，甚至係其他更多嘅嘢啦，當你去思考呢，你就會做到。其實咁呢個題外話啦，遲啲會繼續講。咁書入邊咧，仲有啲引用嘅句子係咁講嘅。喺某個領域，你越無知，其實我哋就會越高估自己能力嘅。咁其實我唔係咁明呢句，但係我覺得咧，點樣嘅人會比較高估自己嘅能力，就係一啲自尊心高嘅人嘅。而自尊心比較低嘅人咧，就會通常會低估咗自己嘅能力嘅。但係無論自尊心高或者自尊心低咧，其實佢哋
心入邊嘅本質都係自卑啦。其實咁呢個高估自己能力同低估自己能力就未係呢個逆思維需要諗嘅嘢，遲啲再講吓。咁佢呢句說話就係提到點解我哋好多時覺得自己好叻，其實係我哋無知嘅，即係我哋真係無知嘅。咁啱先提到一個資深嘅醫生嗰個故事啦，即係佢被接受咗學生指正，其實係因為佢心理有安全感，即係佢真正係自信，唔係自卑，佢唔怕任何嘢嘅，佢唔係怕緊佢要同個學生論緊輸贏嘅，因為佢嘅自信係來自於成長啊，而唔係永遠啱啊。呢種心態雖然喺現實好難實現，但係我哋會覺得認錯等於弱者。但係書入邊話咧，真正嘅強者係敢於唔改變，係敢於改變觀點嘅人啊！咁逆思維嘅第一章其實教我哋重新思考一個觀點嚟否定自己呢個觀點，其實係一個好強者嘅表現啦，亦都係一種超能力嚟嘅。科學家模式幫我哋跳出輸贏嘅思維啊，用好奇心同埋證據去成長。咁透過呢四個思維嘅角色，其實唔單止呢四個嘅，仲有好多個思維嘅角色嘅。咁只不過係具體舉例咗俾我哋聽，我哋可以睇清自己嘅觀點同盲點啦，會喺爭論中保持開放啊。真正自由其實都係放下執着，擁抱成長啦。即係當我哋唔捍衛我哋觀點，唔變成信仰嘅時候咧，其實你會發覺呢個世界會變得更加廣闊、更加輕鬆嘅。其實你捍衛自己觀點，你覺得要贏，其實係好唔輕鬆嘅。你會生活得。而又有一句說話係叫做發現真相最大嘅障礙，其實唔係無知啊，其實係你以為自己已經知咯。所以又同上面講嘅，你越無知越高估自己能力係又有啲唔同嘅。但係其實真係好奇怪，語言表達能力係好奇怪嘅一樣嘢。我甚至覺得，因為語言每個人嘅表達咧都係一個，甚至係一個量子力學嗰啲嘢嚟嘅。即係我表達出嚟，你聽嘅，你都未必係會吸收我所表達俾你聽嘅嘢咯。但係唔緊要啊，呢個求知啊係學習嘅開始啊。跟住書裏邊第二個嘅核心內容就係點樣同人去溝通啊。即係啱先提到唔係論輸贏啦，其實係一種跳舞同佢共舞嘅方式啊。其實你想成功去說服人啊，即係成功讓人哋聽你嘅說話聽入耳啊。其實係你要同佢一齊跳一隻思想嘅舞蹈，而唔係喺度同佢打緊仗咯。因為打仗佢一定唔會聽你嘅，但係你邀請佢同你跳舞咧，咁就會呢件事就會易解決好多啦。譬如你有冇試過同朋友又係爭執，點解你唔試下呢間新餐廳啊？咁可能你會拎好多數據出嚟佐證你自己呢間餐廳好食，想證明自己啱啦。但對方反而係越嚟越唔理你嘅，因為佢覺得你想證明自己贏啫嘛，咁你就好似同佢打緊仗咁啊。咁但係反而你想同佢跳呢個舞蹈嘅時候咧，你就唔會想論證自己贏嘅，你反而會想帶動佢一齊去喐啦，去揾到節奏啦。咁書裏邊提到有3個秘訣嘅，就係第一，尋找共同點啦，一開頭就唔好反駁人哋先要揾到你同對方都同意嘅地方。比如你想說服朋友呢間新餐廳，可以同佢講，喂，我知你好中意食嗰啲好嘢喎，咁呢個餐廳咁啱又係你嗰個 style 咧。跟住第二個秘訣係少量並且有力嘅論點啊，即係你唔使拎出全本書嘅逆思維嘅智慧去同大家講嘅，即係講幾個核心嘅論點俾大家聽，全部乾貨咁就得啦，即係唔好咁多水貨喺度，唔知講啲咩嘅，就會變成講出2-3個就夠噶啦。即係呢間餐廳啊，譬如你可以 focus 喺甜品啦，甚至係價錢啦，咁去令到對方聽得入耳嘅。第3個秘訣就係好有用嘅秘訣，就係你詢問對方啊，用對方嘅觀點前提出發點嚟詢問啊，你覺得呢個餐廳有咩咁好啊？佢等佢自己講，跟住你再用佢嘅答案嚟再俾建議佢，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技巧嚟啦。書裏邊做咗啲比喻啊，佢話說服人咧就係好似請人嚟跳舞咁啦，就你上到嚟唔會一下子就推人哋問人哋，哇，你做咩唔喐啊？
你咁嘅，你企喺度唔喐嘅，你而係你會首先微笑，跟住伸隻手去揾佢啊，你未嗌咁樣，會唔會同佢揾到共同嘅節奏，再慢慢邀請佢入舞池啊？咁書入邊有句金句又講得好好啦，就係你應該願意聆聽別人再說什麼啊，並且為此俾出肯定。這樣你聽起來更像個理性嘅人啦，將所有嘅事情都考慮進去啦。就係首先聆聽啦，即係如我所講啱先嗰啲咁啦。首先聆聽，然之後用佢嘅觀點。仲有得一個就係用佢嘅觀點下俾出肯定先。咁一啲反思就係你最近有冇去試圖說服過別人啦？但係你係忽略晒佢嘅諗法嘅，你可以去反思下啦。其實提問係比講道理更加有能力啊，係讓對方揾出自己嘅答案嘅，因為觀點都係每個人嘅角度都唔一樣噶嘛。即係你有冇試過同人哋爭執，越講越激動，但對方係完全唔接受嘅？書入邊話，與其同人講大道理，不如試下問下問題啊，讓對方自己去思考。比如你想說服朋友做運動，你可以問下，喂，你覺得做運動點樣去幫到你啊？會唔會幫你減到肥定係點啊？咁佢可能就會跟咗你去做運動啦。點解問問題咁有用呢？其實就係避免對方有種防禦嘅心態，避免對方覺得你係想用呢個同一個觀點而唔同嘅角度而去攻擊佢。即係啱先提到同一個觀點有唔同嘅角度啦，而如果你想大家喺唔同個角度都可以完美咁去發揮呢場舞蹈嘅時候呢，咁你就會需要好多技能嘅。其實就係啱先提到嘅各種技能啦。咁書入邊仲提到一個接種疫苗嘅故事嘅，就係一個醫生啦，就去幫一個媽媽接種疫苗啦。咁嗰個媽媽就非常之反對接種疫苗嘅，對疫苗好冇信心啦，甚至用啲指責嘅語氣話：點解你會咁唔識嘢㗎？即係佢喺度質疑個醫生咧，呢啲疫苗啊好唔安全㗎，咁樣會死人㗎，你係咪想我個仔死啊？但係醫生咧就用一個好誠懇嘅慰問去問翻佢，究竟你咁擔心咁如果你小朋友確診咁點算啊？我都好明白你想保護小朋友嘅心，跟住再問翻呢個媽媽咁你有冇啲疫苗唔安全嘅證據啊？咁樣即係唔係用啲對抗嘅心態，即係你其實一個人咧點樣去用個咩心態去同人哋對話，其實人哋會聽得出嘅。甚至係我覺得，就算你去偽裝自己嘅發言技巧咧，人哋都會聽得出嘅。即係你係想質疑佢，但係你偽裝到你係關心緊佢咧，人哋都聽得出嘅。人係冇想象到咁傻啊！其實係聽得到，聽你想蒙我啫嘛，我聽得出嘅嗰種咧，但係又會因為有啲嘢係會。即係又會好多心理關口考量啦，即係佢可能會擔心小朋友點樣接種疫苗，但係佢係聽得出呢個醫生嘅角度係真係想為佢着想而去問佢嘅，所以慢慢咧，呢個媽媽都放低咗防備心，咁佢決定係俾小朋友打疫苗嘅，但係最後呢個媽媽自己就冇打到啦，但係佢係為咗即係想去保護翻佢小朋友嘅心理打咗疫苗嘅。其實真正嘅溝通都唔係要壓到對方啦，而係真係要用個心去聆聽先啦。咁當你首先你會用個心去聆聽對方啦，你就會真正你都會俾翻自己空間嘅。其實因為好多時咧，你首先你對一個觀點會產生咁強烈嘅對抗心，其實唔單止人嘅，可能你回想下自己都會嘅，你會對一個觀點咁多嘅對抗心，都係一種你想自己保護啦，即係你可能唔想俾人哋知道你係蠢啊，或者你唔想俾人哋可能覺得人哋踐踏緊你自尊啊。其實唔係咯，真係唔係咁嘅，人哋唔係真係想踐踏你嘅自尊，你 focus 自己就得噶啦。咁我早兩日啦，我就唔係早兩日啊，係琴日啊，我參加咗一個少數族裔嘅一個研討會咁樣嘅，佢就討論啲女性嘅少數族裔
喺現今香港就究竟有啲咩難題，有啲咩挑戰需要面對啦。咁個老師就兩個女老師啦。咁我發現成個班啊，成個課室裏邊全部都係女仔嚟嘅，得我一個男仔。咁我當時咧就身為一個少數族裔嚟嘅，咁我聽完一個研討會，佢哋開放咗一啲問題啦，俾我哋去問咁嘅。咁個女老師咧就介紹自己，其實佢係一個女權嘅主義者嚟嘅，佢嗶哩吧啦講咗好多嘢啦。跟住佢話佢覺得全世界全部人人都應該要係女權主義者。咁我聽到依句咧，其實我覺得我好認同佢講依句說話咯。連無論男性女性，全部人都應該係女權主義者嚟嘅。但係我又想詢問翻佢，究竟佢係點睇呢個男權主義者咧？我冇問佢，咁你認唔認為人人都應該係男權嘅主義者咧？但係佢當時咧就覺得好似我攻擊緊佢嘅觀點咁啊，好似我踐踏緊佢嘅觀點，所以佢表現到一個好對抗嘅即係行為模式啦，有啲語言啊，跟住肢體動作，佢都好似抱住緊自己，保護緊自己嘅狀態咁嘅。咁我觀察到啦。但係其實我想表達嘅事咧，我都冇所謂嘅，就佢係咪認唔認同我所講，人人都應該要係翻男權主義者呢個觀點嚟套用翻佢嗰個人人都係應該要係女權主義者嘅觀點，我認為係好 make sense 啊！如果你咁表達得，所以我係俾一個問題去問下佢，但係原來佢唔係嘅，佢唔認同人人都係男權主義者嘅。咁佢依個唔認同咧，其實對於我嚟講，我完全唔 care，我唔識你嘅，我完全唔 care 嘅。但係佢反而係佢變咗好 care 咯，即係我睇得出佢嘅表達係好 care 啦。咁我可能我都做得有啲唔好嘅。我有冇做得唔好咧？我又冇啊，因為我係首先我認同嘅，我係真係認同嘅。我有表達埋出嚟，我認同人人都應該要係女權主義者。跟住佢嗰邊有兩個老師啦，佢反而係去佐證翻佢自己嘅觀點。點解我會形成呢個觀點？佢係咁講嘅，佢話其實女權主義者係講緊啲比較上係啲好嘅嘢啦，譬如女仔係比較弱啊，總之女權主義我都唔知咩嚟啦。總之可能就係一啲女仔比較弱，佢嘅形容就係女權主義咧係好嘅，男權主義咧就係唔好嘅。男權主義咧就比較強勢啊，跟住乜嘢都係好認叻、認屎認屁啊咁樣嗰啲，即係佢嘅形容就係咁啦。即係只不過係你企喺女權主義者嘅觀點上，你覺得男權主義者唔好啫嘛。但係你有冇諗翻男權主義者嗰班人咧？即係否定咗你女權主義者嗰班人咧，都會覺得其實女權主義者唔好噶嘛。而且就唔知大家明唔明啦？我嘅觀點就係想講，真正嘅溝通其實都唔係要去壓倒對方咯。首先你覺得其實你自己個心態都好重要嘅。即係如同佢反駁翻我話，男權主義者其實係強勢，其實係男權係驕傲，我哋應該要順服，要信仰呢個女權主義者，佢已經陷入緊呢個思維嘅牢籠上邊嘅。反而我自己我心態咧，我就冇覺得佢去表達佢嘅觀點，而之後我又可以唔認同佢嘅觀點，咁樣我覺得呢個狀態係比較舒服咯。而我又可以接納佢嘅觀點，所以係一種你可以企喺別人嘅觀點上去觀察翻佢點樣睇呢個世界上呢個能力有幾有用咯。我自己覺得，即係你唔會覺得俾人哋否定你就覺得好差咁啊。即係我呢個舉例好似仲好過個醫生即係書入邊嘅舉例，即係可能真係發生喺我真實身上就會有共鳴啲咁咯。跟住繼續睇啊，就係動搖刻板嘅印象，新嘅經驗帶嚟新嘅睇法。即係你有冇試過對某啲人或者某啲事有啲刻板嘅印象咧？比如說有啲人好懶，甚至某隊球隊嘅球迷好鬼麻煩嘅。書入邊話刻板嘅印象就好似一幅舊嘅地圖咁啊，佢哋限制住我哋嘅視野。如果有啲新嘅經驗咧，就好似新嘅地圖咁啊，幫你睇清新嘅可能性，咁你亦都會喺啲新嘅人生上會見到唔同嘅經歷啦。即係好似我會喺啲某啲研討會
少數，我係身為一個少數族群嚟為自己發聲嘅經歷咯。咁我冇講自己對男性主義有啲咩睇法嘅，因為我都唔知咩嚟嘅。老實講，我淨係聽佢點樣形容我點樣吸收嘅啫。佢就話男性主義係啲強勢嘅人啊，但我唔係啦。跟住書入邊提到紅襪同埋洋基隊嘅球迷啊，其實係世仇嚟啊。有次活動，兩隊球迷啊安排一齊做義工啦，幫緊社會清潔啦，係合作嘅過程中，佢哋發現佢哋同對方其實一模一樣，都係中意棒球同埋一啲關心社會嘅人嚟嘅。慢慢原本嘅敵意咧就變成友誼啊，因為新嘅經驗動搖咗佢哋嘅刻板印象嘅。而洋基同埋紅襪隊嘅球迷咧，佢哋世仇嘅程度係去到好嚴重嘅。其實佢甚至喺一場球隊，佢哋可以甚至係去爭到對方死嘅。但係原來人咧有咗共識嘅感覺嘅時候咧，就會同大家係 friend 啦。所以如果你想接近一個人啊，同一個人 friend 啊，你都可以從同一觀點上揾到大家嘅共識嘅。咁書裏邊有個比喻啦，黑板嘅印象就好似一副舊嘅眼鏡，你以為睇得清楚，其實係模糊咗真相嘅。新嘅經驗就好似係一副新嘅眼鏡啦，幫你睇到世界真正嘅真相。唔好限制自己啦，俾自己可以更多吸收新嘅知識，吸收世界新嘅資訊啦。如果你想挑戰難度係突破好高嘅，即係有時咧，即係如同啱先所講啦，可能一個嘅經驗幫你升到好多 level。即係如果你想一個經驗升得好多 level 咧，你可以嘗試下同啲敵人啊，同啲你憎嘅人啊討論同一個觀點嘅，但係你要企喺佢之上討論，即係你自己唔好嬲先。你個觀點唔好漏線，然之後你諗下你個敵人，你個到真嘅人係有啲咩觀點，個角度出發點喺邊，咁你可能就一下子就升得好高啦。如同啱先所講，你可以揾下啲你捉住咗好耐嘅信仰出嚟審視下，咁你當你突破咗，覺得呢個信仰係差嘅，咁你就又係會升到好多呢啦。呢個就係升呢嘅技巧。咁書裏邊就提到一種叫做動機式嘅語談嘅技巧啦，就幫你同人溝通嘅時候唔會引發衝突啊，反而令到對方自己想改變。咁呢個方式有4個步驟嘅，即係你可以揾一個你憎嘅人，用呢4個步驟嚟同佢溝通。第一個開放式嘅提問你點解諗到呢個觀點嘅，俾對方講點解佢有呢個觀點出現啊。第二，反應式嘅傾聽啊，真誠咁回應，比如我好明白你點解會咁擔心啊，我好明白點解你會有呢個觀點啊，但係你唔好虛假喎，做人最緊要真誠，即係指明啊。第三，確認改變嘅意願，問你有冇另一種嘅考慮方法啊，睇下對方有冇啲改變嘅可能性啦。如果對方係冇啊，我覺得呢個觀點做係咁解，冇其他辦法，咁你咧就唔使理佢嘅，咁你知道咗佢嘅觀點就得啦。跟住咧，第4就係總結對話，重溫對方講咗啲咩，強調佢嘅觀點同佢可能嘅轉變。比如你會話：喂，你好關心呢樣嘢，我想揾多啲資料去關心呢啲方法啊，咁就結束呢個話題啦。然之後呢個話題都可以保持住你同佢嘅觀點唔一樣地結束嘅，即係好似我嘅故事咁啦。我同佢嘅觀點係唔一樣啦。我認為人人都應該要係女權主義者同埋男權主義者嘅，甚至係我覺得呢兩樣嘅主義者嘅界線都應該係交叉咗佢，係清除咗佢嘅，唔應該有呢個少數族裔呢個名稱出現係最好嘅。但係冇辦法，呢個世界上就會限制咗自己係一個少數族裔啊。即係一啲歧視都係咁形成嘅啫。就話如果呢個世界上無論黑人、黃人、白人，甚至乜嘢人，佢哋都係人嘅時候咧，就冇咗少數族裔啦，係咪先？但係呢個世界就會慢慢推動到嘅，呢個世界係會前進緊嘅嘛，所以俾時間就得啦。呢個話題唔講啦。咁書入邊咧就有啲延伸嘅，就係又係講翻嗰個疫苗嘅故事啦，就係佢其實係醫生就好真誠咁講啦，又係我啱先所講啦，佢
最後都係總結翻俾媽媽知，佢知道你係關心小朋友嘅安全，佢哋可以一齊揾啲資料佐證翻呢個疫苗係安全嘅，跟住想同媽媽講接種疫苗先係更加好嘅保障嘅。咁啊，設計咗啲任務啦，都係揾一個你想說服嘅人，你憎嘅人啦，跟住真心誠意咁試圖聆聽對方嘅觀點，咁去吸收佢嘅觀點，同你嘅觀點唔一樣唔緊要嘅。最後第二章教我哋真正嘅溝通唔係要贏啦，而係同對方一齊成長，透過同佢共舞，提問新嘅問題，動機式語談，我哋可以打破防備，動搖嗰種刻板嘅印象，幫自己同埋別人都睇到新嘅可能性。有時人生就係如鏡嘅，當你同佢溝通係給予尊重、聆聽嘅時候呢，對方都會給予你尊重同聆聽嘅。第三章嘅核心內容係點樣一齊重新去思考，打造一個集體嘅重新思考模式。重新思考唔單止對你個人同埋你對兩個人有用處之外呢，對一個團體都係非常之有用嘅一個策略嚟嘅。打破非黑即白，擁抱灰色嘅地帶。你有冇試過同一班朋友討論一個問題，比如係邊個政策好啊，然後好快就變成我啱你錯嘅爭論。咁易思維呢本書話俾我哋知啦，我哋其實好多問題都會簡化成黑同白嘅，但其實呢個世界最多嘅係灰色嘅地帶。接受複雜性先係智慧嘅開始啊！書裏邊有一句講得好好嘅，就係一點複雜性能瓦解過度自信嘅循環，並且激發你重新思考嘅循環啊！想象你係畫緊一幅畫，如果你淨係用黑色同白色畫出嚟呢，就會好單調嘅。如果加埋灰色、顏色、紅色、黃色，就會變成豐富多彩啊！人生嘅問題就好似呢幅畫咁啊，接受灰色會令你睇到更多嘅可能性嘅。書入邊提到一個新聞報道嘅例子啦，當科學家喺報道中提到好多原因導致某種現象，我哋唔肯定點解，反而讀者會更加有興趣啊，因為佢想了解呢種複雜性，去引發人哋思考啦，而唔係硬推一個答案俾你嘅。呢個灰色地帶嘅形容套落一個重新思考度，可以係叫做有冇更好嘅可能性啊？唔係非黑即白，而係一個更好嘅可能性。即係好多其實教育都唔係一啲灌輸啊，而家好多現代式嘅教育都係啲填鴨嘅教育，A、B、C 1+1就等於2咁。其實我自己就好唔中意嘅，我覺得而係你要培養一個精神，甚至係一個質疑標準答案嘅精神咯。其實好多學校都係要求你有一套標準嘅答案咯。我哋學習嘅模式都係咁嘅，但係咪一定真係要咁呢？其實唔係嘅。世界上嘅答案，一個觀點上嘅答案就好多嘅，唔同嘅角度就有唔同嘅觀點答案。你點解知道呢個觀點呢？你問下你點解會知道呢個觀點，就好似係有一把鎖匙咁啊，幫你打破咗嗰啲標準答案，一種重新思考嘅能力啊，就係問點解，一種好奇心啊。咁我哋如何建立心理嘅安全感呢？即係唔怕俾人笑呢，其實係好阻礙學習噶嘛。即係如果你驚俾人笑嘅話，即係你有冇驚過一個地方好驚去講錯嘢，怕俾人笑呢？其實就係你嘅心理環境唔夠安全嘅感覺啊。當你去有足夠嘅自我安全感，有足夠嘅自信啦，你就會肯去敢於去表達，即使你嘅表達係錯啦，即係好似我而家坐喺度講緊呢本書，即使我講嘅嘢係錯，唔緊要，我都勇敢表達，因為我接受我嘅錯嘅。其實咁書入邊提到啦，當心理安全感喺缺少責任同埋歸屬嘅情況下存在，人們傾向於留在他們嘅舒適圈啊。心理安全就好似一間溫暖嘅屋企咁啦，你知道就算跌低都會有人扶起你，就係你自己扶翻起自己嘅，所以你就會勇敢去嘗試一啲新嘅嘢啦。但相反，如果間屋係冰冷嘅，你就會退縮喺角落度唔敢去喐嘅。而一間公司嘅團隊啦，係驚講錯說話變成咁分享係點嘅呢？咁個書入邊一個故事就係一開頭
提到大家其實開會嘅時候都好安靜啦，係怕講錯嘢俾人批評嘅。後來阿領袖開始分享自己嘅錯誤啦，就例如我上個月嘅計劃失敗咗啊，去學到啲咩啊，慢慢佢團隊都開始識分享自己嘅失敗嘅，所以大家都會一齊去揾一個更好嘅解決方案啦。呢個就係一啲集體嘅重新思考啦。當你可以喺團體中大家討論某一個單一觀點嘅時候咧，你可能會發現每個人都有唔同嘅諗法㗎。如果你抱持一個開放性嘅思維，一個科學家嘅模式咧，你會吸納到更多唔同嘅觀點啦，你會對呢個觀點產生好多更加唔一樣屬於自己嘅新啟發嘅。其實所以接納係好重要咯，接納觀點，但係你首先你要自己唔好限制人哋先，即係人哋掉一個觀點俾你，依間餐廳好食咯，你唔得，唔好食嘅依間，咁咧你就係唔接納啦。即係嗰種如果係永遠覺得自己啱嘅領袖咧，其實係比較脆弱嘅領袖嚟嘅。咁佢如果係當佢發現咗有一樣嘢佢係真係錯啦，錯得好離譜啦，咁佢內心嘅自信就會直接去瓦解，好似玻璃心碎到一地都係噶啦。但係相反嗰種覺得自己有可能錯嘅嗰種領袖咧，就係好強硬嘅。其實打不死的小強咁嘅。咁書入邊就有個金句啦。借由公開承認他們嘅唔完美啊，經理人示範了他們能夠承受得了，也公開承諾對回饋意見保持開放嘅心態啊，嗰種人先係真正嘅最強硬嘅人啊。書入邊仲有個比喻，好似領袖就好似一棵大樹咁啊，佢唔係要遮掩晒所有陽光，而係要俾小樹空間成長，以示範脆弱就係俾陽光透入嚟嘅方法啊。咁啱先提到，其實真正嘅力量真係在於你肯唔肯去對世界表現你其實係脆弱啦。咁有啲人其實係覺得你喺表現喺世界咧，你咁脆弱，你咁渣嘅，其實你唔需要理佢嘅觀點嘅，因為真正嘅力量係在於你肯承認自己脆弱咯。有好多即係啱先提到嘅男性點解嗰啲叫咩男性主義啊，其實就係唔肯去太過去表現脆弱啊，甚至係你唔會去流淚嘅，即係你唔會喺現實世界中表現流淚俾人睇到嘅。你覺得男性係冇面嘅呢樣嘢，但係當你有呢個諗法，其實你呢個諗法本質上你真正先係最脆弱嗰個男人咯。即係我係一個強大嘅男人，我係會敢於向世界表現我嘅脆弱，我係流淚，我夠膽表現喺世界俾人睇到，我呢一刻我流淚緊，我傷心緊，呢一個嘅男性先係真正嘅強大咯。因為其實嗰種唔敢示弱嘅男性咧，其實係某程度上係驚冇面㗎嘛，即係你驚冇面，驚錯，你先唔敢去表示你自己係弱啫嘛。你覺得你要表現我係一個強嘅男性主義嘅。咁第三章就係教我哋集體重新思考，其實要打破非黑即白嘅思維啦，培養團隊質疑嘅精神啊，同埋要自己建立好心理安全感啦。嗰種領袖嘅脆弱去示弱啊，都係可以促進翻對話嘅，雙方嘅對話嘅。太過強勢就唔會係想聽你啦，大家都會變成對抗嘅。所以要適當地示弱啦，但係太過示弱又唔得嘅，你都要強勢堅持自己嘅觀點嘅。有時又會，其實都好難一言兩句講晒咁多嘢，咁大家就盡量吸收，即係聽到啲咩就聽到啲咩，唔使話好用心去聽嘅，即係當係聽下閒偈咁，大家傾下閒偈咁嘅啫。而咧，你將會即係你個心智升點解？你個心智程度係，即係你吸收到啲咩，其實係在乎你當下，你當一刻呢一刻嘅認知程度嘅。其實你老實講，因為同一本書咧，就算係童話故事啊，你都會因為你唔同嘅年齡，你睇呢個童話故事，你會吸收到唔同嘅嘢嘅。其實因為童話故事其實好有深度啊，尤其格林嗰啲啊，跟住安徒生嗰啲童話，你唔好以為安徒生真係佢出發點真係想首先話俾
寫俾啲小朋友睇先嘅，因為佢都寫得好溫柔，但係佢收埋咗好多本質嘅人性喺裏邊嘅。其實安徒生嘅童話裏邊都，所以你唔使放輕鬆去學習係最好啦，保持開放心態啦，都係。第4章嘅核心內容啊，係一個點樣嘅終生重新思考，唔俾過去束綁住啊！重新思考真係一個好好用嘅技能啦。咁你如果你係學識咗呢個技能，你敢於打破自己嘅舊有思維，你直接係打低你舊有嘅自己咧，你會得到好多好處嘅。你一定會愛上呢個技能嘅。唔好太早定義自己，限制咗未來嘅可能性啊！其實你有冇試過細個俾人問大個想做咩啊？然後你話我想做醫生，但係長大發現其實你對畫畫或者寫故事好有興趣咁嘅，但係你當時你太早俾咗自己嘅一個身份啦，你覺得我未來應該要係醫生嘅，咁你就會幫自己套上一個框架啦。咁佢書裏邊就有個人嘅比喻，就係作者嘅親阿哥嚟嘅，定親細佬唔記得咗啦，就係一個醫生嚟啦。咁佢每次都係為咗佢嘅個人目標嚟不斷前進去做一個醫生，係一開頭首先讀咗好多年嘅醫學院啦，啲醫生讀好耐噶嘛，佢係仲要臨尾咧就係又係去實習做醫生，實習又係實習好耐啊嘛，真正做到真正醫生啦，佢個阿哥咁就已經係17年後啦。但係17年嘅途中咧，佢阿哥其實都係個途中，其實佢係有質疑過自己究竟係咪繼續想去做醫生呢條路嘅。咁佢係諗住係原本係諗住好中意自己對音樂係好有熱情嘅。佢阿哥咁佢書裏邊提到一個金句就係認同早閉會阻礙我哋重新思考，過早對自己身份認同迫切去令到他人認可係錯誤嘅。其實你令到自己認可就得噶啦，即係一個認同早閉就好似你細個揾咗一頂帽啦，個頂帽就戴咗一世啊，咁個頭大咗你覺得唔啱戴，你都繼續戴落去啊。佢嗰個阿哥，佢個哥唔係想做醫生，阿哥係立志做律師嘅，即係開頭就覺得做律師好有前途啦，跟住讀大學發現自己對音樂好有熱情，佢掙扎咗好耐，究竟決定轉讀音樂系啊，定係轉讀呢個，定係繼續做醫生嘅。但佢一直都係唔夠勇氣放低佢醫生個身份啦，就繼續去做講錯就係律師，跟住一做咧就做咗好多年啦，好似做咗17年咁嘅。我唔記得醫生定律師啦，總之係唔係醫生就律師啦。但係其實佢唔係想做醫生或者律師嘅。咁最後作者好似係有幫佢去重新思考，揾得到一個新嘅一條道路出嚟啦。詳細係點，你可能大家有興趣就買呢本書翻嚟睇下都得嘅。好多人都會俾自己嘅計劃係阻礙緊自己啦。其實我睇呢本書我得到好多啟發嘅，俾一啲過舊有嘅計劃嚟限制咗自己揾到自己真正想做嘅嘢啦。咁我都有去嘗試去揾下而家我真正想做嘅嘢啊。跟住有句說話其實講得好啱嘅，你唔係你嘅過去，都唔係你嘅未來，你係你而家當下嘅創造者嘅。咁其實你只需要諗緊你而家當一刻呢一刻你做嘅嘢係咪你真係想做嘅呢？咁就已經夠噶啦。但係其實人啊好容易限制咗自己啊，即係佢喺度諗，我依刻都唔係想做醫生律師嘅，但係醫生律師又有咁高人工咁好收入，我又唔肯又唔捨得去辭職去做一啲我想做嘅嘢。但係原來你唔知道，你勇敢去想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呢，你一定會揾到屬於自己嘅幸福咯。而且你繼續堅持做你嘅律師醫生，其實未必係你真係揾到幸福嘅。咁呢個係書裏邊講啦，雖然我認同嘅。咁佢提到一個就係錯誤嘅堅持，反而可能會帶嚟損失嘅。即係你有冇試過喺一個搞唔掂嘅計劃裏邊，譬如一份唔開心嘅工啊，但係你為咗佢嘅人工堅持好耐啊，因為你覺得我已經投放咗咁多時間，我點可以放棄呢？咁易思維就話呢種現象叫做承諾嘅升級啊，係因為我哋唔想承認自己錯咗啊，反而越投放就越投放得多，結果就越損失大啊。當我哋決定投入一項計劃嘅時候呢，但係佢冇按照我哋嘅希望方式走，譬如係
覺得開心嘅，做得開心嘅。我哋第一個直覺呢，唔係重新思考嘅，我哋相反地係傾向加倍努力，投放更多資源喺呢個計劃裏邊嘅，你更加佐證自己我行呢步係啱嘅。但係呢一個思維模式呢，更加佐證自己係啱呢。大家可以分析下，究竟係檢察官啊，定係傳教士啊嘅模式嘅，自己可以分析下啦。咁承諾升級就好似一個漏水嘅船入邊，見住啲水漏緊入嚟啦，但係你唔係跳船或者補窿，而你係攞啲水筆啊，係咁筆啲水筆翻出去啊，咁你就越筆越攰嘅，你因為仲係坐緊喺嗰條漏水嘅船入邊啊嘛，所以最終就會沉船嘅。但係聰明嘅人咧就會停一停，諗一諗，問我可唔可以換一條新嘅船咧？其實講就易做，其實都唔難嘅，即係需要少少勇氣咯，打破舒適嘅勇氣啊！因為通常你喺一個舒適圈度，你係唔肯走嘅。書裏邊提到一個創業嘅故事啦，一個創業嘅人投咗幾年時間喺同一個 app 裏邊，但係市場反應好差，佢嘅朋友勸佢放棄，但佢話我已經投咗咁多，點可以放棄呢？結果佢繼續投錢，最後公司破產。如果佢早啲停低啊，重新思考，可能已經揾咗新嘅機會啦。其實呢件事咧，呢個舉例，呢個例子咧，喺人嘅人生裏邊啊，一定會每個人都會因為一件錯嘅事投放得好多嘅資源裏邊，而最終搞到佢沉咗船，失敗咗，即係意義上嘅失敗啦。其實唔使定義佢為失敗咯，呢個係你嘅一個嘗試啊。你唔知道呢個事、呢件事、呢個經歷，你係唔識得去揾啲新嘅機會咯。其實所以唔使擔心失敗咯，亦都唔好喺個你唔中意嘅船度。但係嗰條船係舒適嘅，但係你唔中意條船，其實你都應該要跳船直接走嘅。咁佢有啲具體嘅說明啦，就係可能你回想一個你堅持咗好耐嘅一份工啊，或者一個嗜好啊，寫低你點解堅持啊。即係我當初我係堅持咗好耐打機嘅，咁我覺得自己好中意打機啦。但我而家係冇打機，我都唔發覺原來我係唔係好中意打機嘅啫，其實。但係我當時我覺得自己投放咗好多啦，我覺得自己打機好叻啊，所以想繼續打機咁嘅。但我唔試多啲新嘅嘢，呢啲 podcast 原來咁好玩嘅，好玩過打機啊！人生其實就係一場遊戲啦。好多時人呢，人嘅，譬如你用一日咁去統計啦，如果細分可以係一刻一刻嘅，咁用一日去統計嘅。其實你一日能夠做嘅嘢咧，唔係好多嘅啫。如果你將時間去分散咗俾唔同嘅道路咧，你就得唔到啲新嘅嘢嘅。即係如果我繼續去打機啊，我唔分散啲時間出嚟 podcast 啊，我係得唔到啲新嘅資訊甚至啟發嘅。而又會唔會思考下，其實打機係唔中意咧？咁當你去思考咧，當你去感受下你嘅一啲舊有嘅嗜好啊、打工啊，甚至打機啊，當你去感受去思考，你試下 delete 咗隻 game 去，咁你就知道自己嘅真正係咪中唔中意打機嘅。但我通常咧，我想放棄打機嘅例子啦，我 delete 咗一次，我又會想 download 翻嘅，即係我要嘗試幾次，我先知道自己原來打機唔係我中意嘅嘢啦。即係相比下打機，我中意打機嘅都係中意打機，但係相比下打機咧，我有更多嘢我係中意嘅。但係首先你要放低咗一日上你分散咁多時間去做嘅其他嘢，你可以試下其他新嘅嘢啦。咁佢提到恒毅力都有黑暗面嘅，恒毅力即係佢啲堅持啦，堅持一樣嘢唔等於成功噶。即係你有冇聽過？只要堅持就一定成功嘅一句說話咧，其實呢句說話其實係唔係一定啱啦。易思維話恒毅力其實係一個好嘅特質，但係如果用錯地方，可能會害咗你一生一世啊。書裏邊提到一個極端嘅例子就係登山者因為太想去登頂，所以唔理天氣嘅惡劣，結果咧就喪命啊。恒毅力就好似一把刀咁嘅，用得啱佢可以幫你劈開障礙，用得唔啱，佢可能會傷害咗自己。真正嘅智慧係知道幾時應該堅持，幾時應該放手嘅。書入邊提到，
一個消防隊長杜琪嘅故事啊。佢同隊員喺一場森林大火入邊被困啊，咁佢眼見大火逼近啦，其他隊員都驚慌逃跑，但杜琪冇跟住逃跑，佢反而係將佢前邊嘅草叢點燃咗一根火柴去放火，製造一個臨時嘅安全區啊，然後佢趴低咗，等到大火掠過。呢個非常規嘅決定救咗佢條命，反而嗰啲盲目去堅持跑向山頂嘅人呢，最終只有2個人生還，即係一共有12個人跑向山頂，最終得2個人係生存到嘅啫。咁杜琪隊長就係一種重新思考、打破常規嘅思維模式啦。佢覺得唔應該同火鬥快嘅，應該勇敢去面對放火，用放火變成一個求生嘅手段嘅。然後要揾到自信心嘅甜蜜點啊，自信但係保持住謙遜啊。咁易思維就話，真正嘅自信心其實唔係覺得自己永遠啱啦，而係相信自己有能力學到新嘅嘢，保持謙遜，隨時可以調整到啊。喺書裏邊咁講嘅，你能對自己嘅未來達成目標嘅能力信心啊，有同時保持謙虛地質問自己，目前係咪有更好嘅解決方案呢？係咪一個正確嘅工具呢？咁就會俾到自己信心嘅甜蜜點。咁有個比喻就係信心甜蜜點就好似踩單車咁啦，你要夠自信先要咁踩嘅，但係同時又要謙遜，調整方向，可以隨時調整方向，唔係一味向前衝嘅。咁杜琪嘅故事都係一個好有自信心先至可以夠膽面對火而去生存到啦。所以呢個重新思考嘅能力同埋接受一啲觀點嘅能力都可以幫你建立到你嘅自信心嘅。同埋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你可以反問翻，我有冇太過自信，所以忽略咗其他更好嘅可能性啊？即係基本上呢個循環嘅思維模式已經係好強噶啦，好強大啊！最後總結係，終身嘅重新思考係一種解放啊，唔使被舊有嘅身份綁住，唔使因為投咗太多嘅資源而勉強堅持，亦都唔使盲目咁相信只要堅持就能夠成功呢句說話。透過保持謙遜同埋靈活，就可以好似杜琪隊長咁喺危機中揾到一條新嘅出路啊！咁有啲每日嘅練習建議啦，每日問自己一次，我係咪俾啲舊嘅身份綁住啊？或者你可以同你嘅一個愛人啊，你嘅女朋友、男朋友，我哋可以重新思考一個觀點出嚟，一齊重新思考啊！或者可以喺團隊度一齊重新思考嘅，揾一個更加好嘅可能性出嚟嘅。最後人生就好似一場探險咁啊！你唔使決定戴邊頂帽，唔使喺船上邊顧住不你漏水嗰個窿補嗰個窿，亦都唔使一味衝上山頂，而係可以試下停低，問下自己有咩新嘅路可以可行性嘅，咁你就可以行出一條新嘅唔同嘅路啦。你可能係搭緊飛機又得，坐緊火箭亦得。好，最後送俾大家一句啊，你能對自己在未來達成嘅目標嘅能力要有信心啊，同時保持謙虛咁去探問自己目前是否擁有正確嘅工具，呢個就係信心嘅甜蜜點。加油，一齊重新去思考，我哋下集見，拜拜。